舞台上，好好同你交一次手，是我最大心愿。阿妹，你要嚟我嘅场度见我，我随时欢迎。有必要装神弄鬼转弯抹角咩？系，我的确冇我家姐条命生得好。叶文姐，呢边呢边。五年前，浴火凤凰在我哋剧院首轮演出最后一晚，秀玲宣布退休。有一晚，有个最佳新人着住件高叉长衫，同麦子食咗餐饭。喂，你系咪真系同个 Stephen 有路啊？姚老板清楚我啦，你成世人都系咁小格嘅，破门锁到卖身求荣，真系世界真系唔同咗，觉得我跟唔上。唔急，慢慢嚟。香港电影死晒噶啦！小柯导演，我哋而家唔拍戏，我哋揸的士。点解你咁憎我啊？嗱，就咁嘅。咁啱我有个 friend 为咗请食饭，咁不如索性打住边度嚟拍戏？停一停，安度唔舒服。我明啦。啊，好犀利啊你！黐线。对。总之咧，你要同我排好台戏佢。呢位公子勤力嘅打卡喎，你哋啲男人真系好烦，又要咁又要咁。Hello， 我冇做男人好耐啦喂。